交集就係佢係我前輩。嗱，我都係今次，其實咧你都知啊，我不嬲都唔做 background check 嘅，但係咧我發現，我又唔抵得喎，因為咧我哋有啲歌，我又好似以前未入行之前就聽過呢啲。冇你啊！我記得我未入行之前唱你個斷點嘅喎，我咪入咗行之後，我嗰陣時係演員嚟嘅喎，如果係演員，嗱，如果係一進入演藝界咧，你做我叮叮咁嘅，其實，所以多謝。係啦，我哋第一個交，等陣 check 下先。你唔睇下我作為幾話歌睇嘅我哋。哦，OK，得。咁啊，雲生唔係好遠啫。第二個咧，我就覺得呢一個係有啲太榮幸嘅。我應該係半夜，我應該係少數。哇，講我得嘅咩？即係半夜上過你屋企嘅人。係啊。點樣講得嘅 ？OK 啊，因為我哋嗰陣時屋企嘅時候，我哋都經常會大家。我哋少少街坊咁樣。係啊，同埋啊，你搬屋陣時，我又去你屋企食飯啦。係啊，即係去到咁嘅程度啊！即係可能大家都唔係好知啊。其實哇，一晚都10多過10幾。係啊，同埋佢嗰陣時基本上要玩凳㗎啦。sorry，我係中意啲家私啫。即係所以點解我唔到屋企啦？即係因為軒仔會有 case 㗎，你知啊？即係佢屋企係好多啲古董家私，勁多啲好靚嘅啲英倫風嗰啲嘢，antique嗰啲家私。嗰啲家私就攞嚟坐啊？唔係，即係家私係攞嚟坐嘅，啲凳係攞嚟坐嘅。係，但係你就唔係啦，都係，所以我而家我諗起我最近睇你演唱會咧呢幾晚啦，我諗起有少少心有餘悸，因為我發現我以前唔知去你屋企坐過你啲凳嘅，你喺啲凳度做過啲咩？OK， 唔係，我係好中意睇凳嘅，我講到，係啊，所以我其實你屋企冇梳化，全部凳嚟我哋屋企，唔係我係凳係多過梳化嘅真係嘅，同埋所以我每一次去你屋企，其實我候住你嗰啲結嗰啲凳。哦，係啊，我係知我見到你齋望唔錯啦。OK， 好啦，嗱咁啊，我都有講啦，我都有好留意你今次演唱會啦。多謝，咁同埋我好多謝，好多謝黎公今晚俾我喺度做緊嘅開心。俾咗邊仔？咁咧，我又有睇你新聞啦，咁我又哇見到你晚晚黑咁樣喺度，即係你又玩凳啦，你又想玩凳？即係好似講得你鬧我，你知啦，即係男人嚟到咁嘅年紀係咪先？嗰陣時都要錫親啲，即係唔係個好似你咁啊嘛？咁所以我就諗下，話晒，你知唔知而家紅館開演唱會咧，後輩你要送禮物俾前輩？係由我嘅演唱會開始嘅，唔知點解。係咩？係啊，所以我今日呢個後輩咧，我準備咗份禮物送俾你嘅前輩。哇！有禮物收嘅。冇啊！而家，哇！咁矜貴啊！個盒啊，咁樣個盒係好矜貴。個盒係咪 ？OK，原裝盒啊！原裝盒，喂，即係個盒係我媽借嘅。哦，OK，你陣間要俾翻我，多謝，不得係因為貴啊呢個盒。嗱，你撐禮物好啊？唔係，我收住。好，多謝你先。我係。呢士嘅呢個，哇！呢個腰封啊！呢個係林峰嘅腰封啊！多謝。因為咧，我晚晚因為你知我好多，係啦，我晚晚見你咁樣咧，好多。嗱，仲有我想話，下邊仲有一個，呢個係 extra large。雖然我目測咧都知道你應該係唔使嘅，睇 extra large。唔係，我目測都知道你大嘅。即係你腰嚟講腰定講邊㗎你？腰。係啦，咁啊兩條，係啦，咁啊除咗呢一個之外啦，費事俾人話我哋賣廣告啊，係講，係啦，跟住嗱保密常規就係110、210，有啊，呢一個得你有嘅，係啦，喂，鬆大俾大家睇睇。